嗱，今日咧就嚟到 Snow Creek，咁啱就見到好靚嘅雪山喎。嗱，大家跟我鏡頭睇下。嗱，Snow Creek 咧就係全灣拿最好嘅社區嚟嘅。今日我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套屋咧，就係一套非常之高性價比嘅屋。而家售價先至係98.9萬嘅啫。咁佢嘅地咧就有14000尺，屋就有2700尺。入屋睇下，你先睇下今日有幾多人睇先啦。現場都有好多人嚟睇喎。呢間屋位於灣拿 Snow Creek， 係屬於核桃好學區獨立屋。佢附近配套完善，步行可以去到學校。咁佢嘅前面呢度呢係帶有鐵門嘅喎。經過鐵門，我哋見到門前有個小庭院，加以修葺就會好靚啦。咁呢一間屋嘅佔地面積係14861尺，室內面積係2789尺，3車庫。呢間屋目前係原樣出售，冇經過裝修嘅。大家睇到佢室內係一個高屋頂嘅設計啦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如果你裝修嘅話呢，要重新油個油啦，換個地板啦。佢裏邊其實嘅屋況都仲可以嘅，暫時未有發現有地基嘅問題。呢個係佢高挑嘅窗戶啦，同埋佢仲有一個吊燈嘅。地氈可以將佢換成木地板，或者鋪瓷磚。呢間屋係上下兩層嘅設計，樓下有一間房，樓上有2間房，總共係3房4浴嘅。啱啱睇完大廳之後，我哋再去睇下呢間屋其他嘅區域啊。由樓梯下邊有道門，係可以通向車房同埋洗衣房嘅喎。咁而呢一間屋呢，係有換咗 French window 啦。咁而呢個 French window 都仲好新，仲可以保留。地面如果你唔中意嘅話，都可以將佢換成木地板或者係瓷磚。喺樓梯嘅旁邊有一個獨立嘅洗手間，係供客廳同客人使用嘅。咁而呢個洗手間應該都係要重新打過晒佢，做過啦。咁而呢間屋另外仲有一個廳係可以通往花園嘅。呢個廳佢仲設有一個酒吧仔。你如果將呢個吧台嘅位置整到佢靚靚地呢，喺呢一度休閒娛樂都唔錯嘅噃。過嚟睇下呢邊休閒娛樂嘅家庭廳啊！呢個家庭廳係有一個壁爐嘅，你可以將佢重新做過啦。咁而呢個家庭廳嘅採光都好好，而且個樓底都幾高嘅噃。旁邊係佢嘅廚房啦。而家我哋嚟參觀下佢嘅廚房先。入嚟廚房，你見到佢係可以直對住花園。咁而呢一度呢，就係可以擠一個早餐台啦。咁喺度食住早餐，望住花園都好舒服嘅。咁嗰啲櫥櫃都有啲陳舊啦。呢一間屋係屬於80年代嘅屋啦。咁佢嘅電器呢係未有更換過嘅。咁如果你喺裝修佢廚房嘅時候呢，係可以換一啲而家新款嘅電器，例如微波爐啦、烤爐啦，仲有爐頭。咁你換一啲新款嘅，加上重新修葺過
個廚房呢，應該會整體效果好好。佢嘅地板啦、牆壁啦，全部都係要油過晒㗎啦。成個廚房嘅採光效果都唔錯嘅。咁而佢個櫥櫃呢，都仲係好硬淨嘅，其實都可以唔換，或者可以噴漆油下油啦。咁佢個廚房個台面都仲係好靚嘅，洗碗機就要更換啦。呢個係一個比較舊式嘅洗碗機。我哋從佢嘅家庭廳出去後花園睇下。咁剛才提到過嘅就係呢間屋係佔地14,861尺，咁佢個後花園呢，其實都幾大嘅，都有可以加建 ADU 嘅空間。但係呢，佢又唔係完全係平地喎，佢後邊仲有一部分係屬於山坡。咁但其實佢山坡都係好靠邊位置，都唔影響你加建 ADU 嘅噃。具體你可以到時揾建築師地規劃一下，畫下圖紙。咁安娜呢一邊呢，大概加建 ADU 嘅審批時間係4到6個月啦。咁如果係施工嘅話，大概1年係可以完成嘅。呢個山坡你修葺一下佢，應該到夏天嘅時候開滿花都幾靚㗎噃。後花園都算平整，幾開揚，方方正正，採光都唔錯。咁而呢個 patio 要重新做過啦，啲木有啲舊。好，我哋由花園入返嚟先。而家睇返一下啱個室外廳呢，其實佢個木地板都係要重新修葺過㗎啦。你可以拆咗佢重新鋪過啦。而家我哋就去睇下1樓嘅房間啦。1樓嘅房間亦都喺樓梯嘅旁邊入去嘅。大家睇下佢呢一啲控制器都有啲舊，都係要更換㗎啦。咁佢樓下呢一個呢，係一個套房嚟㗎噃。咁大家睇下佢個地面其實都係要換啦，牆壁要油過晒啦。而呢一間房仲有一個火爐㗎噃。房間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櫃啦。衣櫃其實你都可以重新裝修，或者加啲櫃入去嘅。呢個房間係有一個遺傳浴嘅噃，仲帶有浴缸同埋企浴添。如果你將呢個浴缸同企浴重新做過晒，應該效果都會唔錯。你睇下佢個浴缸以前啲設計好得意，現代嗰啲屋嘅設計都見唔到。咁佢個洗手台都係要重新做過啦。而家我哋就上2樓睇下佢其他房間啦。呢個樓梯係地氈地，可以拆咗佢重新鋪過啦。一上嚟我哋見到係有個櫃，呢個櫃其實佢個質量都仲唔錯，都仲係以前啲實木嚟嘅。2樓係有2個房間嘅，我哋先睇下右手邊呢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係一個大套房嚟嘅，咁佢個採光都好唔錯噃。將佢嘅牆紙換晒啦，地氈換成地板，效果會好好。咁呢個係一個遺傳浴，都係要重新做過㗎啦。裏邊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。咁呢個係屬於一個大套房，重新做過，效果會好好。房間出嚟
右手邊有一個公共嘅衛浴，呢個亦都係全浴，咁啊供另外一個房間使用嘅。另外呢個房間係冇配套浴室嘅，但係佢係配有一個衣櫃，咁而呢個衣櫃都要重新做過啦。從房間出嚟係一個 loft， 而呢個 loft 咧係可以將佢間成一個房間，因為成間屋咧得3間房，咁而佢個室內面積係2700尺喎，咁其實係完全可以間多一間房變成4房嘅。咁一啲裝修師傅咧就建議話可以由呢一邊 loft 咧就伸啲木向呢個橫梁方向，就間多一層出嚟，將呢個空間完全咁利用咗佢喎。大家睇下2樓仲有一個小露台，而呢個小露台可以欣賞到冬天無敵嘅雪景。呢個小露台加以修葺下，將會變得好靚。木欄杆亦都有啲陳舊，應該要成個都換過啦。我哋再睇下佢嘅洗衣房同埋車房啦。洗衣房呢度仲有一個洗手台，係幾方便㗎噃。而家新屋設計基本上都會附帶呢一個洗手池嘅設計。地面都要重新鋪過晒㗎啦。再睇下佢嘅車房啊，呢個係一個3車庫。咁啱啱嗰張紙呢，就係寫住話車庫有明顯嘅發毛，咁佢係有一啲漏水現象嘅。咁到時具體裝修嘅時候，可能要等師傅嚟重新檢過啦。熱水爐都仲算新淨，係換咗個新㗎啦。14000尺地，2700幾尺嘅屋，位於核桃嘅灣納，仲要係 Snow Creek 學區房，而家售價先係98萬，你有冇心動啊？如果你有感興趣嘅，快啲嚟評論區留言或者掃我2維碼啦。我叫 Angel。